今日咧就喺荃灣上車啊，搭環島中港通直通巴去廣州，咁就喺深圳灣口岸度轉車。咁啊，點解唔揀搭高鐵，又或者點解無啦啦要搭環島中港通呢？就係因為啊，佢新開咗一條廣州西線嘅線路，比想象之中咧係方便好多。途經黃沙、西村、芳村、白鶴洞站，咁我就揀咗喺黃沙站點度落車。落車點嘅隔籬啊，就已經係領展廣場，附近呢就係永慶坊同埋沙面啦。呢兩個呢基本上都係遊客必去嘅景點嚟嘅，唔需要再轉車，淨係行路呢就去到啦。商場連接住嘅呢係黃沙地鐵站嘅 B 出口，想去邊度都好方便。再唔係呢都見到噶啦，有埋個巴士總站，去邊度都得。回程嘅時候咧，喺同一個站點度上車，現場咧有指示牌同埋工作人員，位置係好到不得了啊！咁入咗商場之後咧，如果嚟到嘅時候肚餓嘅話咧，可以喺度食嘢，咁都係香港人非常之熟悉嘅餐廳嚟噶啦，乜嘢大家樂啊、茶餐廳啊，咩都有噶啦。由商場行出去之前啊，就已經會見到指示牌上邊寫住永慶坊。雖然咧，我之前咧就已經去過一兩次永慶坊噶啦，但係每一次咧都會有新嘢睇。今次咧就俾我發現啊，去永慶坊嘅途中咧，喺呢一條窄巷入面咧，居然係隱藏住詹天佑嘅故居。詹天佑，中國鐵路之父，入面有講到所有關於詹天佑大事嘅記錄，佢嘅貢獻，佢嘅一生究竟係點嘅呢？非常之值得入嚟睇一睇。現場有展示啊，當年影相嘅家私同埋畫，同埋有之前黃沙火車站沿用嘅木頭。到真正進入永慶坊嘅範圍，今次嚟到嘅時候天氣非常之好，感覺完全唔一樣，影相打卡都靚好多。呢度呢有個專門賣紀念品嘅地方。咁有各式各樣嘅地道精品啦，咁價錢呢就唔係話好貴，見到呢30零蚊就有好精緻嘅紀念品。行下呢就發現呢一支嘢唔知係咩嚟，就賣499，就發現原來佢係喇叭嚟嘅。出嚟之後呢，仲有個粵曲博物館，就唔好以為呢入到嚟淨係睇啲乜嘢展品啊、收藏品啊呢一啲。佢入面咧係真係有粵曲睇嘅，唔係乜嘢睇片睇機械人睇 AI， 係睇真人做嘅粵曲。雖然咧就曬咗啲，不過可以坐喺度睇。到高科技嘅環節咧，就可以試着粵曲嘅服飾。咁之前咧我就未玩過類似嘅嘢，咁所以都覺得幾得意。成個博物館入面呢，仲有唔少打卡位嘅，見到好多人喺度影相。永慶坊呢，可能係我行過咁多景區入面呢最好行嘅一個。入面嘅鋪頭呢，係真係有特色，值得消費嘅。好似呢間鋪頭咁，入面好多人，有得買陶瓷，亦都有得即場製作屬於自己嘅陶瓷。體驗價都係98蚊啫，一啲都唔算係貴。喺度買個碗翻去作為紀念品咧，又實用又有紀念價值。仲有呢一間鋪頭入面係賣茶同埋賣茶具嘅，佢嘅茶具咧係超級靚、超級精緻。即使我平時咧係唔會自己沖茶嚟飲咧，我都好有衝動想買。就連香薰咧都整到好靚。價錢呢又係一啲都唔算係貴嘅，一套茶具呢最平我見到100零蚊就有交易。喺永慶坊最後一個去嘅地方呢，就係李小龍祖居。咁見到呢一個地方呢，可以話係最多人參觀嘅。不過香港人呢，應該就唔會對李小龍太過陌生噶啦。佢嘅故事呢，都係由細聽到大。講係咁講，中意李小龍嘅人呢就唔會嫌多嘅。你會發現呢，每一個李小龍嘅博物館入面呢都會有啲獨特嘅嘢，
係其他展覽冇嘅。有時候一磚一瓦一草一木都好有特色。跟住落嚟呢，就出發去上一次冇去過嘅景點啦，就係荔灣湖公園。公園距離永慶坊呢就有一段距離，行路就有啲遠，踩單車就最啱啦。沿途呢係會有單車徑嘅，非常之方便，即使係慢慢踩都好啦，5至10分鐘咩都到噶啦。咁點解話無啦啦要去到廣州行公園呢？咁上網睇攻略就話呢一個公園呢，其實係嶺南園林嘅代表嚟嘅，好多石景啊、湖景啊、雕塑啊都非常之靚，隨隨便便咁影呢，都有一種歲月靜好嘅感覺。成個公園呢就好大嘅，一路行係非常之舒服。即使好似我咁啦，星期日嚟到都唔會話好多人，好多水景、湖景、橋景，好多棵百年古樹可以俾你慢慢欣賞。公園入面呢，同啲舊建築呢係非常之夾嘅，塑造出嚟嘅氣氛呢，同深圳嘅公園呢係好唔同。深圳嘅公園呢，科技感啊、現代感啊係非常之強烈，你亦都可以話人工嘅味道比較強。而呢一個荔灣湖公園呢嘅年代感就比較強啦，有原汁原味嘅感覺，只能夠話係鹹魚白菜各有所愛。不過佢設計好嘅地方呢，就係行嘅時候啊，好似俾湖呢四面環繞住咁樣，即使天氣比較熱啊，都會感覺到好清涼。亦都可以選擇坐船去遊覽呢一個荔灣湖。不過我就覺得價錢係一啲都唔算平啦，人工自己踩呢都要70蚊30分鐘，電動嘅話呢更加係要100蚊30分鐘添。咁除非你係咁啱有5個人去坐啦，咁平均攤分開20蚊一個人，咁都 OK 嘅。架船都算係靚仔，唔係話溶溶爛爛嗰啲船，就真係睇下你係幾多個人去坐啦。2個人就覺得真係唔係話好抵。除此之外啊，公園入面咧都有啲休憩嘅場所，譬如係 coffee shop 啊，睇下書啊咁樣樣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係差唔多打造成為一個景區咁嘅，就唔係話一個好普通嘅市內公園，真係有佢嘅特色喺度，非常之推薦大家嚟呢度行下，冇任何嘅入場費。最後咧就嚟到今日最後一個景點啦，就係陳家祠。搭地鐵嘅話咧，就係去到陳家祠站嘅 D 出口，一出站就係嚟噶啦。咁現場咧仲見到咧，不時咧佢係會有啲活動啊、攤位咁樣樣。咁陳家祠咧最重要就係睇佢嘅博物館，咁就要收費嘅，成人咧每位係10蚊雞。成個陳家祠檔咧就已經係100幾年歷史噶啦，被譽為係嶺南建築藝術名著啊！呢個可能係我見過最大最宏偉嘅祠堂，入面有好多木雕啊、磚雕啊、石雕咁樣樣，可以話係當時民間建築工藝嘅巔峰產品。入邊嘅手工藝咧非常之誇張，我諗現代嘅機器啊都未必做到咁樣嘅效果。有少少遺憾嘅地方咧就係冇預約到講解啊。咁見到好幾組人呢都會課金去俾錢買講解，有時候人工講解真係好重要㗎。如果唔係呢，你自己都唔知自己睇緊啲乜。比較特別嘅呢係呢一度嘅講解員呢係分為4個級別，由初級、中級、高級去到升級㗎。最平呢就係130蚊，最貴呢就係200蚊，咁就講45分鐘。嚟呢度咧就唔好好似我咁冇預約到講解員啦，睇呢啲博物館又或者類似嘅展覽啊，牆上面嘅介紹咧通常係最基本嘅講解，文物背後嘅故事先至係最精彩嘅地方，即係好似睇電影咁啊，有畫面冇聲音，一啲都唔過癮。咁所以嚟呢度咧，強烈建議大家一定要預約講解員。咁剩低落嚟嘅行程呢，我都冇乜太多心機去繼續睇啦，決心下一次嚟呢，要預約講解員先至再嚟。
同時呢度仲有啲紀念品賣嘅，咁如果有儲開一啲雪櫃貼紙啊、磁貼啊，咁就可以喺度買翻個儲開銀仔嘅話咧，呢度有紀念章。最後行到咁上下咧，就打的翻去上車點搭車翻屋企啦。如果想睇到更多大灣區捐窿捐罅嘅好地方同埋資訊，就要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同時我哋 Trip Go 而家有電話卡賣啦，每日最平3蚊都唔使，仲有好多酒店優惠同埋特色旅遊資訊。詳情可以留意我哋以下嘅網頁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